大家好，今集嚟到深圳皇庭廣場呢間全商場最大嘅眼鏡鋪，有6000尺。乜嘢叫真正嘅性價比？98蚊就可以配到一副眼鏡，仲送埋太陽鏡。國際大品牌蔡司 Hoya 低至2.8折，小朋友嘅防控鏡片都係幾百蚊就有交易啦。仲有全自動嘅驗眼儀器同埋法國磨片機，1個鐘就有得攞貨。究竟係咪咁抵？我哋依家出發睇睇。Hello Stephen。早晨啊，早晨。暑假嚟咯，而家愛慕視光嘅皇庭店有咩好介紹嘅，可以介紹俾香港嘅觀眾呢？好啊，咁啊，大家嚟到皇庭廣場都知道啦，我哋係皇庭廣場最大一間眼鏡鋪嘅，冇錯。咁啊，大家都想知道我哋價錢啦，同埋有咩優惠活動啦，可以俾到大家嘅。咁首先就係我哋配眼鏡呢一個台面個鏡框咁啊，成幾百副選擇啦，全部係可以配鏡片就送鏡框噶啦，最低嘅套餐價咧就係98蚊，係啦，即係98蚊就可以連框連鏡噶啦，係即係配到近視啦、散光啦或者老花都配到嘅。哦，請問係涵蓋到幾大嘅度數到啊？咁啊呢個咧係通常都係300度樓下嘅，其實400度我都做到，但係因為好厚都唔會配到咁嘅套餐價，可能都會升級到百幾蚊嘅價錢。我都係百零蚊啫。係啦，咁如果400-500度可能就升級到呢啲噶啦。咁啊上邊呢啲太陽眼鏡咧，我哋都做緊優惠，係全部送埋嘅。大家配眼鏡就送呢啲太陽眼鏡噶啦，最低消費98蚊就已經有呢啲太陽眼鏡噶啦。我唔係送呢啲黐嘢，我都係啲睇到質素嘅。我見到呢個都幾有型，係啊，真係明嘅，因為愛慕視光都有佢自己質素，有佢自己堅持嘅。我自己都配過。咁我哋再去睇下其他啲優惠啦。頭先 Stephen 講嘅98蚊真係入門價，啱晒想配副後備鏡嘅朋友。但係我知道好多香港人對品質好有要求，淨係平唔夠，最緊要係性價比高。跟住我哋會深入睇佢哋嘅王牌產品，包括大家最熟悉嘅國際大牌子鏡片，睇下點樣用香港眼鏡鋪1/3嘅價錢買到同樣高質素嘅產品。咁大家睇到咧，我哋有啲價錢牌。面碼色價都標出嚟嘅，咁大家見到咧，我哋有最低連框連鏡嘅套餐係98蚊嘅，咁仲有藍光鏡係120蚊嘅，變色價錢係180蚊。咁呢一個就係正常啲國產個價錢嘅，而且我哋漸進鏡片都係有現貨庫存嘅，嗱最多去到600度，散光去到200度，老花去到200度咁樣。明白。即係如果大家係配國產漸進鏡片咧，我哋係有晒庫存嘅。如果配大牌子好似蔡司、Hoya、依視路漸進鏡咧，就要等1個星期嘅時間。咁啊，蔡司鏡片大家好熟悉噶啦，呢啲大品牌我哋都做緊現貨2.8折，訂製係3.5折嘅咁樣，而且可以港紙1對1。咁最受歡迎嘅蔡司鏡片，我哋賣得比較好啲，而且價錢非常之優惠嘅係邊啲類型咧？點樣優惠法呢？咁啊，就係大家所見到呢啲啦。蔡司單光鏡片200-300蚊有交易，如果加埋藍光都係300-400蚊起步。呢個價錢已經打咗折，每塊鏡片都有佢哋品牌嘅獨立包裝，上面有 QR code 可以掃描查明真偽。呢個係普通單光鏡嚟嘅，係冇錯，即係普通個單光嘅藍光鏡片。可唔可以即刻攞嘅呢個？可以啦，呢啲0度到1200度，我哋都有晒庫存，都係可以1個鐘攞貨。除咗德國蔡司之外，日本豪雅都係好受香港人歡迎。咁啊，Hoya 個漸進咧就最受大家歡迎噶啦。我哋而家做緊呢一個特價就係 Hoya 個 S1 嘅呢個鏡片，原價990蚊，我哋只需要188蚊就買到。咁啊，大家話咁平係咪啲鏡唔係 Hoya 公司嘅？梗唔係啦，188蚊。佢係平，但佢唔係話我俾個假貨你嘅。所有個 Hoya 鏡片我哋都可以幫你證明佢有 logo， 而且可以 QR code 掃出嚟佢個真假。咁啊，咁但係 S1 唔係咁推薦去使用呢個鏡片，因為始終佢個盲區比較大。如果你話你未戴過漸進，或者你係諗住配一副普普通通嘅視標眼鏡，咁呢個非常之 OK。但係如果你想舒服啲，想戴得好啲，長時間咧成日都戴住嘅，就 S3、S5呢啲類型嘅鏡片咧，佢可視範圍闊啲。對焦咧都相對穩陣啲嘅，係佢左右兩邊嘅模糊區係少好多，即係黃色嘅位置。你計3.5折之後咧，520蚊左右，730蚊左右。總之你俾幾百蚊至1000蚊嘅價位，完完全全可以買到一副中級數嘅 Hoya 漸進鏡片。
咁我最受我哋歡迎嘅依視路呢個品牌咧，其中有一個鏡片賣得超好嘅，就係佢個全視線呢個級數。嗱，而且咧1.55至1.67我哋係有庫存嘅。你近視最高去到800度，近散光去到200度，你都可以1個鐘可以攞到呢啲鏡片。價錢就係呢一個1780蚊嗰個咧，我哋折咗係只需要588蚊。嗱，就算你去到1.67呢一個嘅話咧，我哋折完之後咧，都係900蚊就買到噶啦。我見到佢係咪有唔同嘅顏色嘅，即係唔係淨係齋黑色咁嘅嘢？冇錯，但係如果大家係想呢啲彩色嘅鏡片咧，就需要1個星期等啦。現貨鏡我哋淨係有灰色可以選擇。好，咁我俾我哋觀眾朋友望下啲真正嘅彩色鏡片係點啊？咁啊 Stephen 咧而家用一個好強嘅紫外光燈去照射呢啲鏡片啦，咁可以睇到咧每種唔同嘅鏡片咧個顏色顯示出嚟都唔一樣嘅，而且好快就已經係變咗佢哋原本咧變色嗰種嘅顏色，紫啦、藍啦、綠啊、茶啊，而且係啲灰啊都有噶啦。Stephen 頭先講咗咧呢個全視線嘅價錢，又漸進嗰啲咧有啲咩嘅優惠咁樣？咁啊，全視線啦，就係依視路呢個品牌呢一個2490蚊，我哋折完3.5折之後咧，只需要871蚊嘅。咁啊，大家都知道一個真正嘅全視線加一塊漸進鏡片，可以1000樓下去到，呢個就係香港真係諗都諗唔到嘅，起碼都2-3千蚊嘅。就算喺呢度揀一個靚少少嘅框咧，揀1000蚊左右就搞掂晒㗎啦。見到呢度咧有好多嘅兒童眼鏡喎，暑假到咧有啲家長都會帶啲小朋友嚟咧配下啲防控嘅眼鏡喎。如果大家嚟配防控鏡片啦，時間方面咧，就有時話我小朋友唔係經常上嚟喎，咁咪都要調教下啦，可唔可以即時攞到貨？咁我而家咧有2款鏡片，咁除咗呢2個咧，我哋啲蔡司啊嗰啲都有㗎啦嚇。咁啊，防控鏡片咧，Hoya 大家好熟悉過佢個三樂學呢個鏡，香港理工大學同埋 Hoya 公司一齊合作做出嚟嘅。咁啊已經有8年嘅時間啦。咁市場上咧對呢個鏡就非常之認可嘅。咁啊呢個我哋有晒庫存，原價3980蚊，我哋折咗只需要1580蚊，包埋我哋所見到呢啲鏡框，標價係就係498蚊之類嘅鏡框，全部都包埋㗎啦，送埋鏡框嘅，而且可以感知1對1。仲有咧，如果大家係想要再靚啲嘅品牌，好似 Tomato 番茄眼鏡，呢個咧原價1000幾蚊嘅，我哋只需要補翻199蚊就可以升級呢個鏡框。Stephen 頭先你講到咧，1000零蚊就有一副嘅兒童減控近視鏡片咧，幾時可以攞到貨嘅咧？呢啲都係1至2個鐘攞貨，我哋有庫存嘅。咁除咗有我哋所熟悉嘅 Hoya， 仲有而家賣得比較好啲嘅國內品牌暴龍嘅。暴龍都好出名喎。如果你係小朋友第一次配眼鏡，又話呢個唔知戴唔戴到啦，佢習唔習慣啦，咁你試下呢一個防控鏡片都係可以嘅。呢個就係暴龍嘅。小星同學1000幾到2000個嘅，我哋都有庫存。咁啊，價錢就係690蚊到790蚊嘅價錢。平啲啦，呢個就呢個平1半左右啦。而且咧，佢都係包埋鏡框，都係可以感知1對1，都係1至2個鐘攞到貨。大家冇聽到呢個價錢，因為係普通近視鏡咯。普通近視鏡買呢個價錢梗係貴啦。呢個係專登幫小朋友設計嘅防控鏡片嚟嘅。有啲乜嘢嘅保證㗎？配咗之後會唔會好快又加深翻嗰啲近視嘅咧？咁呢2個鏡片咧，佢有個保證就係，如果戴完呢個鏡半年之內都加超過50度，可以免費換到同款鏡片。咁我哋小朋友都有買有送啊！咁啊，小朋友配咗啲防控鏡片，都係有啲靚嘅太陽眼鏡。呢啲唔係話俾你影個相就得㗎喎，呢啲係真係我哋防到 UV 嘅太陽鏡。真係唔錯喎，仲可以摺添喎，呢啲細個咁樣好啱，即係有時啲家長幫佢哋帶埋咁樣啦。睇完小朋友選擇，家長們有冇心動呢？老實講，價錢平但配得唔準，幾平都冇用。尤其係漸進鏡或者防控鏡，度數焦點一唔啱，影響好大㗎。所以眼鏡鋪嘅設備同埋驗眼流程都係好緊要嘅。呢度有驗眼專業儀器，我想同大家揭開點解1個鐘可以攞到眼鏡嘅秘密，睇下佢哋嘅驗眼同埋磨鏡技術有幾先進。Stephen，我見到你呢度咧有好多嘅精密嘅儀器喎，真係好有高端咁樣，可唔可以介紹下咧？你哋嘅驗眼流程係點樣啊？可以。
咁啊，第一步我哋就係用我哋行過盡後嗰呢部機咧，去 check 我哋帶佢嘅度數出嚟。然之後就用隨時呢個簡單嘅儀器啦 ，check 我哋個校眼鏡個參數，做一個比較。嗱，睇有冇變化啦，有幾多變化啦。再去到驗眼粉度做一個黑房個仔細驗眼，係全自動化嘅。咁啊，呢啲全自動個機器咧，就幫我哋驗眼個過程中咧，去加快個時間，而且大家驗到度數嘅時候咧，眼唔係唔舒服，因為你知道嘅，你驗眼如果太長時間嘅話咧，係好疲勞嘅。如果你有全自動個機器，唔係嗰啲人手啊整嚟整去啦，又快又靚又準確性高，咁啊就更加舒服。驗出嚟嘅度數相對嚟講都係你真實嘅度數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哋係有部蔡司嗰部機係專登幫我哋度焦點嘅。呢個就係點解人哋話啊，我配出嚟焦點唔啱啊，成日都話漸進唔好帶啊，帶唔到漸進啊。呢邊睇下，咁我咧就扣晒呢部機噶啦。嗱，佢可以演到前邊左右嘅焦點同埋嗰個眼距個角度，嗰啲清晰角度演到出嚟嘅。咁我就顯示俾大家睇下。好啊，好啦，咁我哋睇下我哋平時咧係點幫啲客人去做測試嘅。好啊，好。而家打開咗，佢上邊會有9個 camera 一齊睇住你個眼同埋塊面。如果你人睇圓咧，會變到藍色嘅；淡啲咧就係白色。如果淡得滯，佢就係變咗茶色，所以要啱啱好白色光線之下先係啱啱好嘅。好，咁我哋就睇住入邊有個紅色嘅十字架，幫我哋顯示個呢個同事咧係我哋個驗光師叫做周成。企啱咗之後咧，就影張相，佢一齊影埋。成個過程30秒都唔使，左中右三邊嘅眼鏡框都會影到，成功掃描咗鏡框輪廓，做微細嘅調整，仲有一系列嘅參數，包括瞳孔焦點。未有呢部機之前，要成10幾20分鐘先量晒出嚟，依家只需要1分鐘咋。頭先我哋演咗好多啦，就有晒呢啲參數啦，眼距啦，同埋鏡框裝備嘅高度，而且個鏡同眼之間嘅距離。同埋啲角度啦，有幾多彎度啊，全部鏡片嘅 size 全部出晒嚟啦。呢個就係變色。如果我變咗色之後，幾多到幾多咁啊有個變化，大家可以睇到嘅。唔同色之間都有做比較嘅，好明顯喎。係啦。好，咁啊，呢啲係叫做color change 啦，係變色鏡嚟嘅。咁啊，茶咧就有正常啲 color 嘅。呢啲淺色啊、深色啊、細色啊都有嘅。如果大家係想試下我呢副鏡框揀完之後，無論係呢度揀個框，係你自己攞嚟個鏡框，都係喺呢度配鏡片都可以嘅，可以體驗下。操作呢部機要喺蔡司公司訓練過，攞咗證書先有操作，唔係個個都得㗎。頭先部蔡司儀器真係快過以前人手度焦點好多喎，但係淨係驗得準唔夠㗎。磨片機唔掂又會嘥咗塊鏡片，所以呢度引入咗法國名牌磨片機。陣間睇下呢副鏡片點樣磨得又快又準。咁啊，我哋有專業嘅師傅咧係操作呢部機嘅，就係依視路嘅全自動嘅磨片機。咁呢部機咧係我哋做眼鏡呢行咧，所有人都知道係最靚嘅磨遮眼鏡個機器噶啦。有呢啲先可以做到30分鐘落眼鏡啦，1個鐘落眼鏡咁快嘅。咁啊，而且咧。我哋有晒個庫存咁樣，非常之多。呢個係其中少少啫。所以大家嚟配眼鏡啦，係我哋好方便，就係可以支持到貨。大部分個鏡片都係可以嘅。咁亦近視鏡啦，冇度數到1300度都有現貨。國產漸進都有庫存。你配蔡司個藍光啦、超薄啦嗰啲，全部有庫存啦。如果你配依視路個全視線有庫存啦，配 Hoya 啲近視散光有庫存，非常之齊全嘅。Stephen 啊，頭先你講咧呢部磨片機嘅法國依視路咧係最靚啦，好多同行都會用啦。究竟點樣靚法咧？咁啊，佢個最大幾個優點就係佢慳翻好多時間，因為佢做出嚟咧快。第二啦，快得嚟又準確性好。第三就係佢可非常之好啱所有個鏡框。即係無論鏡框係彎度，因為佢係掃一個框出嚟嘅，佢唔係話擺個 model 片落去車嘅，佢係掃到呢個框出嚟，呢個框有幾多彎度，跟住有幾多 size，兩邊唔同佢都掃到出嚟。哦，佢係一套咁樣嘅。係啦，佢係掃到2隻眼睛嘅。如果你以前嗰啲擺 model 片落去車嘅咧，佢就有偏差，因為你嗰個 model 片有鬆有間噶嘛，咁啊呢個咧個偏差就非常之少。咁我就撳一撳我哋個售後服務啦。如果大家配眼鏡之後咧，有任何度數方面或者焦點唔啱嘅情況咧，
60日之內，即係2個月嘅時間，可以翻鋪頭重新驗過、重新整過嘅。咁啊，我哋除咗有順豐包，有減至1:1，我哋鏡框都有1年嘅質保嘅。聽完店長由驗眼到磨鏡嘅詳細介紹，大家係咪對深圳眼鏡有信心咗好多呢？由平價套餐到國際品牌，小朋友防控鏡到高端漸進鏡都一應俱全，仲有1對1嘅港幣兌換，計翻埋真係慳唔少。陣間片尾仲會教大家點樣由會展中心站行過嚟。記住配眼鏡最緊要係適合自己，有專業嘅設備同埋售後先至好啊！最後講埋點樣去地鐵會展中心站 C 出口直入皇庭廣場，行大約30秒，喺左手邊會見到一間豬萬兩，然之後我哋就左轉直入，喺萬格海鮮旁邊就係見到呢間眼鏡鋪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希望呢條片對你哋有參考價值，可以訂閱我頻道，撳埋鐘仔，有新片就有最新通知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